咁上一段 video 啊嘛，啱啱我有事做，咁所以就未拍住。咁而家繼續同大家拆埋呢個第5彈嘅爆盒。咁全部都應該都係勁嘅，OK。Magical Toy 嘅小英嘅亦都係 Magical Toy 嘅咧。過咗1個星期我先買，佢出咗1個星期我先知道，原來佢就出咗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特典卡嘅食品啦。我一定要抽到成隻神奇美月嘅，係張特典卡啊 ！Please 啊，俾我神奇美月啦！我一定要神奇美月啊！我儲唔晒成隻神奇美月喎！好啦，咁關注我好失望。不過仲有一樣嘢同大家拆埋好嘅，就係呢個小英嘅，大家再等我。佢個色板3款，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。